咁啊，有好多人就話：咁我都冇篤手指，我點知道我有血糖偏高呢個問題咧？呢個好好嘅一個問題。因為咧，當你係真係有呢個血糖偏高嘅問題嘅時候咧，你係會伴隨住一個叫血糖偏低嘅一個現象嘅，包括係會出現心跳啦、心悸啦、手震啦、頭暈啦，或者突然間飆汗啦、好肚餓啦、好想食一啲糖分好高嘅嘢，包括係一啲糖果啊、汽水啊、朱古力啊、果汁啊呢類型嘅食物，你覺得食完之後啊，個人鬆晒啦、舒服晒啦，冇晒頭先嗰啲心跳手震嘅問題嘅時候，其實就已經係出現咗一個血糖偏低嘅現象，因為你之前一定有出現過呢個血糖偏高嘅現象。用一個比喻，例如就好似我哋搭過山車一樣，過山車你要衝落去嘅嗰下之前，你一定要先上咗最高點，跟住之後先至有機會俾嗰呢個過山車咧直衝落去嘅。同我哋嘅血糖係一模一樣嘅。當我哋嘅血糖喺曾經去過一個好高嘅位置嘅時候咧，我哋身體咧偵測到呢個嘅血糖咁高嘅時候咧，胰島素即刻分泌出嚟咧，想盡快去拉低呢啲嘅糖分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機會令到我哋嘅血糖出現偏低啦。因為太多糖分啦，佢需要即刻處理，但係有機會係會出現咧處理過量，令到我哋平時呢個嘅血糖咧係出現一個偏低，所以你繼而咧就會出現一個頭暈啦、眼花啦、心跳啦、手震啦、飆汗啦呢啲嘅現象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平時食完飯大概2-3個鐘頭之後，你有發現咧自己有出現呢一類型嘅症狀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要好留意你頭先嗰一餐係咪食咗好多粥粉麵飯、麵包蛋糕？平時我哋會食好多嘅河粉啊、米粉啊、白飯啊，呢一啲都係一啲高糖嘅一啲嘅食物嚟嘅。咁你話如果我喺平時出街可以食啲乜嘢澱粉質係會糖分會冇咁高咧？咁我會係建議係食一啲全紅米飯啦，又或者咧係一啲即係雲吞鋪嘅嗰啲粗麵幼麵啦，因為呢啲咬落去咧好似橡筋咁樣嘅生麵咧，佢其實係入邊嘅蛋嘅含量咧係會比較高啲嘅，糖分咧係會低好多嘅。